本會執行主席殷錦全、伍亮文、蔡裕明，有請榮譽主席廖達文、伍淑慶、鄧耀輝、伍寶芳。熱烈掌聲有請許家清舞隊為我哋今晚大會帶嚟精彩嘅醒獅賽車表演，掌聲有請！
彩青儀式嘅生菜咧，係寓意住生財啊！咁啊，寓意住咧，我哋嘅醒獅睡獅帶嚟呢個彩青儀式，為我哋本會帶嚟財富。我哋繼續俾啲掌聲好冇？之女咧，除咗係為我哋本會帶嚟財富，同樣亦都會為我哋在座咁多位嘅嘉賓同鄉親一樣，都帶嚟源源不絕嘅財富。恭祝大家財源滾滾來！會望長龍，馬到功成，龍馬精神。同時咧，亦都係要請我哋冠林門嘅工作人員準備好，即將喺醒獅彩青儀式之後咧，為我哋清理台上嘅生菜，好嘛？請我哋冠林門嘅同事準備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Thank you， 再次掌聲送俾我哋嘅許家清部隊 ，Thank you， 多謝我哋嘅醒獅隊，為我哋本會同埋我哋今晚所有嘅鄉親、所有嘉賓帶嚟健康、財富同埋吉祥，我哋再次掌聲送俾佢哋。